邊啊？呢度行啊？有車。呢度啊，穿唔到出嚟啊 Ryan， 出唔到嚟嘅。未夠鐘啊，學校都未開門。去邊度啊？你哋？去邊度啊？Ryan 呢邊啊？你帶阿爸去邊度 ？Say hi 到我啦 ！Say hello 啊！你帶住啲咩啊？乜 show 俾我睇啊？擰過嚟啦！擰過嚟影一幅相啦！喺度返學，喺嗰度接放學。呢度返學。嗰度接放學。嗰度企住接放學嘛3:3。自己開㗎。嗯。係啊，呢個門開咗啊！你8:9，跟住8:10入邊先。It's raining。係咪新 cream？佢係咪新 cream 啊？寫錯字。Thank 係咪呢個班？係咪呢個班？係咪呢個班咧？但係唔知去邊度喎。